A 組彎彎郭賽賢留意聽安聲起步大家在報告房頭部的消息了不過 OK 不是太大意外不用等他回來應該是優車 OK 跟著秋雲上咗三車，三車之後咧就出線咧就開少少咧就飛咧後邊咧就有放過彎，二車雙叉半隻彎，二三四五車雙就雙叉一隻彎之外嘅，跟住加速，上車車留意啦，後邊有一二三車到啦 ，thank you。Thank you.
清，五車就係三號車，我哋幫三車就係九號車，咪佢張，四車八號車蔡玉麟啦，五車就啱啲嘅。我哋收線程，請盡快將阿車交還五車主啦。
就係對 WiFi casket 組啊 ，WiFi casket 組 run through 啊，你識到唔識啊？我頭先而家暫時帶領咗呢個小組咧，打咗兩分鐘啊，啱先嘅路咧預車就到啦，橙藍色啊，最後三車就係李家輝，呢三架車都保持住一隻彎嘅距離啊，不如四五六七車就好近啦，四五車分別係朱蘇啦、Michael 啦、King 啦。四六七車就好近啦，分別係四朱蘇藍色啦，後面咧就係 Michael 排前面嗰個朱蘇位啊，嗰度靚，佢冇朱蘇嘅機會，三百三過翻嚟，冇錯，喺度大波咗先啦，但後面嘅有啲傾係有機會咧，會唔會喺上中插過啊？咁咧前面兩架車又有攻守之後咧，就啲傾就追翻近朱蘇喺埋線，朱蘇攞攞翻埋線啦，但過唔到開始傾之後咧，後面咧就係上嚟幫上翻嚟。第三車已經走幾遠啦，時間係接近五分鐘啦，仲有五秒，啊咪跑到去第四架車，冇錯，後邊咧見到雷幫破翻招數，分鐘時間，哎呀，飛條龍飛咧就到咧就反車，飛條啊前，翻嚟中線咧就會有秋文，冇錯，跟住二車就係張紅，三車就係李家輝，四車翻嚟嘅，的車五車就係雷幫 Michael 招數阿 D 阿豪同埋歐倫。OK， 以上咧就歐文攞翻冠軍啊，跟住咧 CK 又臨尾喺八車上翻嚟咧，就跟四車翻嚟嘅。
四十万有势，三文二车暂停，三车就是八号，四车俾佢追。好啊，二三四车仲未弯啊，而家升升先，前面咧就二车暂时系嘅，七文八头和烂尾啊，三车粉红色车又好啊，四车嘅系四啊。Thank you.